最尾一日咧，好好喎！咁我咧喺一個方位嗰度咧。咁其實個方位我之前都冇去過，冇可以喺嗰度切過走。但係點解會咁好咧？因為其實我睇咗一句説話啦，好好，我覺得我要好好咁樣去反省，因為佢講到，因為係每一幅畫咧側邊都會有兩句説話，好似個對聯咁，上邊就會有一句關於係咩方位嘅諸佛菩薩啦。咁但係咧側邊會有兩個對聯，咁最尾嗰日我係就派到係就係、叫做願今得果成寶王，還道如是行沙眾。咁我就呢、個好好反省俾我自己，點解咧？希望咧，其實係一句嘢就話希望就算我有個好嘅果報啦，但我都希望可以繼續去度眾生。我呢個咧，我覺得好好。呢個就係喺靈劍咒啦，我哋開頭啦講嘅每一句嘅説話係呢個係靈劍咒嘅開頭每一句嘅説話去係咯，係一個開頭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好不可思議。呢句説話就提醒我自己，同埋希望自利利他咯。